呢度咧就荃灣嘅興和街43號至59號171區過嚟。經過一晚，啲人就抌晒啲垃圾喺度。其中呢啲咧就攞淘寶嘢嘅。我哋環保署嘅副署長話咧，而家香港人抌垃圾少咗。每日咧嗰啲淘寶翻嚟嘅垃圾咧，佢包裝嘅垃圾咧，嗰個袋都係。而家係7:26，阿姐就喺度執垃圾。原來夜晚抌垃圾唔犯法㗎。睇下呢條街，冷氣機滴水啦好啦。皮下止水啦，發泡膠啦，地拖啦，好啦，今日國慶日，所以咧就有好多紅的擺喺度，嗰邊仲多啲添。原來咧，香港咧夜晚黑抌垃圾係冇問題喎。條街嗰度食煙嘅煙殼啦，呢度有個舊。而家就係香港而家嘅形象。呢位阿姐咧仲喺度執緊，你話佢幾辛苦咧？